大家好啊，歡迎又嚟到呢個不倒翁頻道。今日係2024年10月11日，第1382集。我哋今日嘅題材係山雨欲來風滿樓啊。點解咁樣講呢？而家睇落去，我哋香港好似好平靜喎。其實今日呢，香港就應該真空咗噶啦，因為應該有大批嘅香港人呢，就應該唔會留喺香港，因為有個長假期啊嘛。咁但係我哋香港係咪真係好平靜呢？又唔係喎，因為我哋而家喺度等運到啊嘛。有時呢，我哋覺得香港人咧，即係好似難民營嗰啲難民咁樣，日日咧冇嘢做，望住個天啊，睇下幾時咧有架直升機飛過，然後咧抌啲嘢落嚟，跟住我哋就會哇好開心啊，一擁埋去咧就搶啊搶，咁啊睇下自己可以搶到幾多嘢食咁樣。咁啊而家咧我哋就望住北水啦，一路望住啊睇下幾時嗰嚿雲咧飄過嚟，跟住扭一扭，哇啲水咧北水係咁滴落嚟，咁我哋就係咁飲啊飲，係咁執啊執咁樣。係咪我哋香港變到咁嘅田地咧？嗱，恒生指數最近就波動得好大啦，咁而家就波動咗一次嚇，升又大升，跌又大跌。咁而家咧，下個星期又會有好多陸陸續續嘅消息出喎。咁出咗出嚟之後咧，到底我哋香港會唔會再重蹈一次咁樣嘅咧？如果有嘅話，咁而家呢一個山雨欲來風滿樓，咪正正發生緊咯。好啦，喺呢集未開始之前，希望喺度呼籲各位可以嘅話，請你哋俾個 like 啦，分享我啲條片俾你啲朋友，同埋訂閱埋我呢個頻道，睇埋廣告，咁就最好啦。我哋今日咧有幾日假期啊嘛，慢慢講，睇下我哋而家香港到底係咩形勢先。琴日嗰一集第1381集，我哋就講緊香港而家面對呢個外憂啊，出邊咧唔知發生咩事添。咁啊，譬如好似美國嗰邊咁樣啦，而家咧減息方面咧，大家都好有猶豫啦。因為我今日睇報紙咧，最新消息咧就係話個通脹咧就似乎又有少少壓唔到落嚟啦。咁樣壓唔到落嚟嘅話，你再減息減得勁嘅話咧，咁就會更加刺激嗰個通脹向上升咯。咁似乎美國嗰邊要再三考慮啦。好咁啊，另外咧，我哋聽日咧就中國嗰邊會有消息出啦，咁啊呢個又係外憂嚟嘅，因為咧呢一個憂慮咧就係唔知聽日嘅消息堅定流嚇，佢哋覺得堅啫，要我哋覺得堅先得噶嘛，亦都要外圍嗰啲基金佬覺得堅咁先至有得玩噶嘛，如果唔係咁點算咧？咁內憂咧就係下個星期三咧，我哋嘅施政報告咧又唔知有啲咩講啦，咁啊如果有好嘢益我哋嘅，當然梗係全數接收啦，咁但係如果有啲嘢係益唔到我哋，反而咧仲要我哋咧背負多啲嘅責任嘅話咧，咁我哋香港咪好大鑊係嘛？所以我哋而家就等運到啦。咁啊今日咧重陽節啊，咁啊3日嘅假期咧，相信都好麻煩㗎啦，因為你睇到下低呢一幅圖咧，冇錯啦，有好多聽講啊，有好多嘅香港人咧，趁住啲3日假期唔好理咯嚇，既然香港又冇事，費事喺香港玩啊，咁啊索性上大陸玩咧，就會開心好多嘛。我有個朋友咧，上次打波咧都叫我話，喂，不如上去常平玩下。我話喺常平有咩好玩啊？佢話，好玩㗎，你知唔知啊？卡拉 OK，哇，真係唱到喉都沙埋，一人都係幾十蚊上落成晚喎，大佬係咪先？佢話，喂，啲設備唔錯㗎，幾好㗎，啊住啊食啊都係一流嘅。嗱，就係咁樣，性價比咁高，咁啲人仲點會留喺香港啊？嗱，所以咧呢一個就係一個大問題啦。好啦，嗱。港人北上咧，呢一個熱潮未過啦。咁啊，呢3日假期裏邊咧，就多個口岸咧已經逼爆咗啦。咁啊，呢個就肯定㗎啦。咁啊，譬如好似羅湖嘅口岸啦嚇，咁啊深圳灣啦、落馬洲啦，呢啲更加唔使講啦。甚至咧就係呢個港珠澳大橋咧，都係咁多人嘅。咁啊，小紅書嗰啲用戶咧，直情喺度鬧我哋添啊！佢話：喂，你哋香港人啊，唔好太過分喎，唔好太離譜喎，咁樣講啊，踩到過嚟。你而家知道啊，以前我哋香港俾人哋踩個滋味係點嘅咧？而家你知道大軍壓境幾十萬殺過去咧，就真係唔係講笑嘅。咁到底有幾多人殺咗過去咧？嗱，我呢度咧我做咗一個喺政府個官方網站嗰度攞落嚟啊。不過咧我就節錄咗咧總計嗰個數量啫，即係嗰啲口岸嗰啲我就唔計落去啦。嗱，聽住10月10日即係琴日啦嚇。其實嚟香港咧，琴日嚟香港嘅內地客咧，大概7萬人左右嘅啫。咁但係琴日香港人離開香港咧，就接近咧就係48萬人啊，咁啊7749，哇，差唔多咧接近咧我哋香港咧係7倍啊，
嗱，接近7倍嘅數量咧，係多過內地人落嚟我哋香港嘅。咁你都知道啦，就算我哋嘅使錢同佢嘅使錢方法一樣嘅話，我哋都會使多7倍錢喺內地。咁佢哋落到嚟香港咧，又未必會使咁多錢喎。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隱憂嚟嘅。呢個隱憂咧，我咪講咗咯，內需啊嘛，真係慢慢衰緊㗎。好似最近我屋企附近咧，就有一間周大，以前係一間周大福嘅珠寶店，好靚㗎，好大間㗎。咁對最近咧都執咗笠咯。好啦，執咗笠冇幾耐咧，而家又開翻喎。開翻咩咧？梗係唔係開翻珠寶店啦，開翻一間我都唔知叫咩啊。嗱，買植物又有啦，買杯杯碟碟又有啦，總之好似雜貨攤咁樣啦。咁你諗下啦，同一個鋪位，以前係賣緊金銀珠寶，而家咧就賣緊嗰啲沙煲冷餐啊。可想而知，我哋香港係咪真係去到呢個田地咧？似乎都係㗎。之前咧已經有讀者咧或者觀眾同我哋講過啦，佢話：星期六香港真係整個鬼嘅，咁你話驚唔驚啊？好啦，嗱，第1377集嘅時候咧，我就講緊匯豐咧，就精啦，因為佢知道咧做生意唔容易啊嘛，但係 cut cost 咧就係喺佢掌握之中嘅，咁佢就會做。當時咧講出嚟咧就係話希望咧可以整合到20億美元嘅慳錢方式，但係呢個20億都唔容易慳㗎嘛。最近咧有啲更加新嘅消息咧就公布咗啦。呢一個新嘅 CEO 啦艾喬治啦，咁佢咧就決定咧就要重組呢一個高層架構啊，所以咧而家係高層嗰邊要驚啦，因為佢哋身高糧準㗎嘛，希望咧喺呢一次嘅重組架構裏邊咧就可以節省大概3億美元嘅成本，相等於咧去年咧原來呢個匯豐銀行嘅營業額咧，用美元嚟計咧係321億，咁如果可以慳到3億嘅話咧，大約咧就可以減少呢一個支出嘅1%，1% 就似乎咧就唔係話特別多嘅，應該可以話就可以再撳多啲落去嘅。第一步咧之前都講咗啦，就係要將兩個好大嘅部門咧就整合，一個就係工商金融業務，一個咧就環球銀行業務。整咗出嚟之後咧，聽講咧。預計咧喺好快脆嘅咋，10月底即係可能過多2個零星期咧，咁就會公布咧所有嘅變化㗎啦。加上咧今個月我哋嘅匯豐銀行咧又會公布呢個第3季業績㗎咯。咁如果平平安安冇事發生嘅話咧，咁希望咧佢嘅業績做得好嘅話，可以將個股價繼續推上去啦。咁有消息所指啦，就係呢兩個部門合併咗之後咧，你都知道啦，以前咧呢啲部門咧有好多都係重複㗎嘛，即係呢個部門有嘅業務，另一個部門亦都有同一個業務。咁而家各自整合嘅話咧，主管2個只能夠留1個邊個要起身咧？咁就唔知啦。總之咧，要犧牲嗰個就冇計啦，係咪先？大家抽生死簽都得㗎啦。好啦，咁呢個新嘅 CEO 咧，未上場之前咧，其實呢個匯豐嘅高層咧，好似話對呢個倫敦中央職能方面咧，嗰個減少呢一個即係削減呢個人手方面覺得個步伐咧太慢啦，唔係好滿意啊，咁所以今次咧可能呢個新 CEO 上場之後，第一佢要顯示到喺佢嘅掌控之下咧，匯豐會更加好嘅，咁更加好，咁如果可以做多啲生意，梗係最好啦。如果做唔到生意嘅話咧，cut cost 咧一樣可以攞到一張靚嘅成績表出嚟噶嘛，所以就要重組咯。第二就係受呢一個高層所託，即係可能係啲嗰啲咩啊 director 嗰啲，即係董事局裏邊所講嘅嘢，要做得好啲啦。但係你都知道啊，重組咧要牽涉到炒人噶嘛，咁炒人方面咧，梗係會令到每一個部門嘅士氣咧，一定係低沉嘅，因為唔知幾時炒到嚟，亦都唔知幾時會係嗰個最唔幸運嗰個人俾人督咗出嚟，咁所以咧真係大家有排驚㗎。不過冇辦法啦，呢啲大公司要整合嘅話咧，你都冇佢符㗎啦。好啦，匯豐銀行咧依然咧都係個股價咧喺70蚊嘅邊緣徘徊啦。其實喺70蚊企喺70蚊樓上咧，都唔算係特別耐嘅，企到咁上下又腳軟啦，又落翻嚟啦。咁而家咧就做緊呢個68個1毫半啦。但係其實咧呢個匯豐銀行咧個股息率咧真係唔錯㗎，7%。哇！有時真係諗下，頂如果有一嚿好嘅錢，即係大嚿嘅錢，即係好似有啲富豪啊。如果啲富豪真係成幾百億身家嘅，攞100億買匯豐，一年乜都唔使理，坐喺度又好，瞓喺度又好，一年有7%回報率，仲有7億俾佢使，係咪先？使乜搞咁多嘢？又去投地，又要起完之後嗰塊地又唔知，即係嗰啲樓又唔知賣得好唔好，分鐘賣得唔好，仲要蝕翻轉頭添，係咪？嗱，匯豐銀行咧派息方面咧，
就已經係復常㗎啦。咁啊，復常係點樣復常法咧？譬如我哋睇翻2023年啦嚇，咁啊一共咧就每季都派㗎嘛，咁啊派咗4次息啦，咁啊加埋咧就大概有61美仙喎。咁嗱，我哋都唔好預計咧今年會增加股息㗎啦，因為匯豐銀行咧可以增加股息當然最好啦。如果唔可以嘅話咧，唔緊要。保持翻個股息咧，我哋都應該落搭嘅。咁啊，如果保持翻股息嘅話咧，應該去翻呢個2023年咧，大概如果折實做港幣嘅話咧，大概係4.777左右。咁啊，而家68個幾，其實咧就有成7厘息噶嘛。咁如果你話唔得，我一定要見到有7厘息我先至買嘅話，可以㗎。因為呢一排我都講過啦，山雨欲來風滿樓，你唔知而家個氣氛咧係開大開細㗎嘛，隨時一個唔覺意又可以跌2000點㗎咯喎。咁到時匯豐銀行再跌深啲嘅話，咁個回報率咪更加吸引咯。而家唯一可以睇嘅就係匯豐銀行咧，就雖然以香港為最主要，但係佢其他嘅業務咧係周圍都去㗎嘛，係咪？咁所以咧就應該嗰個風險度咧就冇佢個仔恒生銀行咧咁大鑊。咁啊，仲有一樣嘢就係你要信佢呢個管理層咧可以管理佢呢個財務方面咧管理得好，即係話咧唔好令到佢嗰啲借貸啊借款出去咧太多壞帳啊。如果呢啲嘢匯豐銀行做得到嘅話咧，或者做得好嘅話咧，咁其實上最困難嘅時候都過咗啦，係嘛？咁啊理論上而家翻嚟呢個復常咗咁嘅情況，應該就可以保持翻普通嘅表現，即係唔需要話特別好咯。咁所以唔知大家覺得匯豐銀行好唔好咧？即係講真話，如果真係黑埋隻眼覺得算啦，冇所謂，真係買落去嘅話咧，1年7%，真係唔需要食驚風散嘅話，我覺得又真係幾吸引嘅。我想大家咧睇一睇呢一幅圖係10月份嘅嚇，咁啊10月份嘅第二個星期過咗啦，咁啊第一個星期咧得3個交易日，咁啊可以升到咧1603點，咁啊第二個星期咧即係啱啱過去呢一個星期啦，咁啊有4個交易日，咁啊但係咧就跌咗1489點，所以咧2個星期燉翻勻嘅話咧，其實咧就係升雞碎咁多嘅啫，不過咧係食驚風散嘅，點解？因為咧好起上嚟嘅話，譬如喺10月2號啦，咁啊當日咧就升咗1300點，哇！我哋話晒出嚟，跟住咧見到嗰個成交金額4340億，哇！又話咗出嚟，咁但係呢一個話完之後冇幾耐咧，嗱一個星期之後嘅星期二啦嚇，即係呢個10月8日啦，當時咧恒生指數咧跌咗2176點，啲人有冇搞錯啊？跌得咁犀利？仲未算啊，仲有一個仲打破紀錄嘅，就係嗰個成交金額咧係去到6204億，哇，係咪好誇張咧？所以你見到咧嗰個股市咧繼續咁波動，會唔會係只此一次冇下次咧？咁我又覺得未必喎，係咪？嗱不過咧明報嗰度咧有啲嘢咧同大家講下嘅，因為喺星期二復市之後咧，咁啊升勢咧其實叫做虎頭蛇尾啦，最終咧曾經一度咧星期二嗰一日，即係10月8日啦，最多跌咗2300點啊！咁點解會跌得咁犀利咧？嗱，高盛咧就話喺呢個私人銀行嘅櫃台記錄嗰度咧顯示到出嚟喺星期二，即係10月8日嗰日啦，呢個對沖基金嗰個淨沽出中資股咧係破晒記錄嘅，即係又沽唔係又沽，話知你係邊個？咁啊沽出嚟嗰啲仲係長倉嚟添，咁啊短倉咧就都沽嘅，咁你可想而知咧，呢一個勢頭就係。我都講過啦，你打開口牌叫人哋嚟食飯，又仲唔使俾錢嘅，食完就拍個籮柚走得噶啦。咁啲人仲點會同你客氣啊？係咪？咁所以咧有呢一幕嘅出現咧，一啲都唔出奇嘅。咁高盛咧喺呢一個美國嘅衍生品呢一個櫃台裏邊咧，聽到啲同事所講啦，佢話中國咧仍然係所有嗰啲客戶咧最關心嘅一個領域，即係中國呢個市場咧，冇人會放棄嘅。咁啊，當然要睇時機啦。時機好嘅時候，譬如好似阿爺咁樣，又打開口牌嘅時候，又嚟益你，咁你冇理由唔去食飯呀，係咪先？咁所以咧，佢哋話咧。而家啲客戶咧逢低嘅時候咧，即係個股價，譬如話嗰啲咩上證指數啊、深證指數跌到落好低嘅時候咧，咁佢哋咧就會去買入呢個咩滬深300嘅中國嘅 A 股指數基金啊，或者咧係買中國海外互聯網咩 ETF 呢啲咁嘅基金，咁啊買咗出嚟之後咧，特別咧係偏好咧就係想買入呢個中國嘅科技股。咁點解咧？可能中國嘅科技股咧就好似納斯達克咁樣咯，容易上容易落啊嘛，係咪先？但係呢啲科技股其實就好牙煙嘅，咁但係低嘅時候先至買，咪等機會咯。你驚唔搏咩？嗱，呢度咧有一張咧就係呢個恒生指數嘅走勢圖啦。咁啊同呢一個表咧，即係同呢個10月份嘅表咧係一脈相承嘅。咁我想話俾你聽。睇啲咩咧？嗱，譬如喺呢個10月2日咧，咁啊當時咧，你睇下嗰個
恒生指數咧就一路向上升，咁啊升到1310點啦。跟住咧喺10月8日咧就紅色呢條線咧，一聲跌咗落嚟咧，就跌咗2176點啦。跟住喺琴日我哋嘅恒生指數咧又升翻614點。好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咧係大上大落嘅，係咪？咁如果星期六咧就中央銀行嗰邊又會公布啲嘢啦，然後咧就要睇下星期一嘅反應啦，跟住再睇埋星期三呢一個施政報告啦，然後咧下個星期應該成個星期都會好波動噶啦，會唔會仲有呢啲急升急跌咧？咁大家咧最緊要扣穩呢一個安全帶咯。咁如果估啱邊嘅話咧，你就可以贏到開行嘅。其實咧，我覺得如果一個股市係活躍嘅話咧，最好揾嗰個就係港交所。所以港交所如果即係人哋跌，大市佢跌嘅話，佢跌咧就唔應該，因為佢根本就要睇住嗰個成交金額噶嘛。所以佢而家咧升翻上嚟，我覺得係合情合理嘅。點解咁樣講？唔知大家咧有冇做一個統計啦？我做咗個統計俾大家睇嘅，即係話咧。9月份咧去到9月底先至發威嘅，9月24號至到9月30日呢度有5個交易日啦。我就係計因為過千億就濕碎啫，要過2000億咧咁先叫大單啊嘛，叫大宗生意啊嘛。其實咧有5個交易日咧，嗰個每日咧都有2000億或以上嗰個成交金額嘅。我計一計呢5日裏邊喺9月份咧，嗰個平均呢5日咧就大概有3502億嘅成交金額，係咪好犀利咧？踏入10月份嘅話，你見到而家2個星期過咗去啦，呢7個交易日裏邊咧，平均嚟計嘅話咧，係3821億比呢個9月份仲犀利。你諗下，淨係呢一個10月份而家呢2個星期或者呢7個交易日過咗咋，其實佢嗰個成交金額咧已經係差唔多等同成個月㗎啦，係好犀利啊！你記住每日3000幾億，你知道啦。以前衰起上嚟，喂，一日600幾700億都見過啦，你幾可見到有3800億仲要平均係咪？你見到呢個10月8日一日嘅成交金額係6200億，6200億係咩概念啊？我相信等同咧起冇10日都有8日以前。即係平時淡靜嘅時候，嗰個每日嘅成交金額，咁你可想而知係咪呢個港交所應該係咪好有運行啊？所以睇定啲啦。如果佢有一次跟住個大市大跌嘅話咧，如果你覺得佢係真係呢一個咁嘅每日嘅成交金額可以持續咁樣嘅話，唔使多持續到去呢個10月底為止，日日都有2000幾3000億或者3、4千億嘅話咧，咁我話俾你聽，今年嚟咧呢個港交所咧，理論上10月尾為止咧，已經將佢年底前要做嘅嘢咧，都已經完結咗噶啦。咁之後11月、12月咧，對佢嚟講一定係叫 bonus 我哋要睇下呢個大時代山雨欲來咧，到底會唔會吹到阿媽都唔認得先？其實而家咧唔係淨係中東嗰邊咧局勢緊張嘅，我哋香港啟德呢一邊咧一樣咁緊張，一樣係血流成河噶。咁點解？因為咧你睇呢個重陽節咧，其實都有啲樓盤咧繼續開噶嘛，咁都會繼續開售噶嘛。呢度咧有啲資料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喺呢一個啟德呢個地區咧就有4個新盤咧就係埋身肉搏噶啦。咁呢4個新盤咧，當然梗係包括咗新地呢一個天璽天啦。咁另外仲有其他嗰3個咧，包括係嘉華嘅樓盤啦、中海外嘅樓盤啦，同埋會德豐嘅樓盤咧，都喺嗰度開打嘅。好啦，所以咧。呢個戰況梗係激烈啦！記唔記得天璽天咧？佢就分開做2批嘅，一批咧就係有個價錢咧就咁賣出嘅，另一批咧就攞嚟招標嘅。招標嗰批嘅單位咧就應該係貴價貨嚟嘅，即係講清個金額咧係講緊由2000幾萬咧，至到去到成7300萬都有嘅。咁呢啲當然大單位，梗係唔係講笑㗎啦！佢而家咧天璽天咧，佢講嘅尺價咧，如果係買呢啲比較貴價貨，即係尺數大啲嗰啲咧，就講緊起標咧都要24500蚊，至到買到最貴嘅時候咧，每一尺去到36500蚊，即係唔係嘢少㗎。其中有一個單位啦，實用面積接近2000尺，咁咧就最終咧係以7288萬賣得出嘅。尺價都幾犀利成超過36000蚊嘅，36500幾蚊嘅。好啦。呢個抵唔抵咧？當然俾錢嗰個梗係覺得抵先至會落搭㗎啦。但係7000幾萬買咗呢個單位，將來有得升，要睇下可以升幾多啦。如果冇得升，仲要到頭跌嘅話咧，咁呢啲輸起上嚟咧，又係數以千萬計㗎啦。所以你話啦，戰況係咪好激烈？
梗係激烈啦。長實咧就精啦，而家咧長實咧就開另一條戰線。咁呢個戰線咧其實早排已經打過一輪嘅啦，就係喺呢個黃竹坑呢一個叫Blue Cross 嘅第二期。好啦，咁啊今次咧佢推出嚟嗰個價錢咧，嗱根據長實嘅趙國雄所講咧，就叫做食糊價嚟嘅。咁最近咧就推出咗128個單位出嚟啦。咁啊定價啊，即係講嗰個單價咧。就最少都1000萬起㗎啦，1071萬一間，至到最貴咧都要成接近2200萬一間。咁啊，尺價嚟計嘅話咧，以實用價值嚟計嘅話咧，就成2萬幾蚊，22000蚊至到28000蚊。咁如果用呢個價錢賣得出，咁啊，梗係可以咧，就係輸少當贏啦。咁但係咧，佢話最高有14% 折扣啊嘛，所以折實咗之後咧，其實而家咧係賣緊唔需要19000蚊一尺，最多都係去到24000嘅啫。咁而家啲人話，哇！如果喺呢個黃竹坑呢個地段嚟講，而家算平㗎咯喎。咁啊，長實其實呢一塊地咧，喺2018年8月左右投得嘅。當時咧，買咗呢塊地個金額咧接近130億㗎，咁啊，但係加埋呢咁多年嚟嘅利息加埋落去啊，建築費啊，嗱我就唔明點解趙國雄講出嚟話每尺嘅成本要28000蚊嘅，有乜理由啫？一平方尺嘅尺價都係8600蚊啫嘛，俾你咪頂到咪4-5千蚊一尺，即係嗰個建築費用啊，咁加埋咁多年嚟嘅利息都冇理由28000蚊一尺啊，所以我懷疑咧佢吹水嘅。總之咧佢就講到咧係蝕本貨嚟嘅，咁佢可能咁樣講咧就會令到啲人咧覺得好似有着數喎，長實係輸緊錢賣出嚟嘅喎，其實計落去咧，我就咁計咧，大概啊頂晒籠都係16000蚊一尺嘅啫，所以佢而家賣到咧最平嘅19000蚊，最貴嘅去到24000蚊一尺嘅話咧，呢個盤應該有得賺。當然最後可以攞幾多錢落咗袋咧，咁就要佢到時先至知道㗎啦。但係咧，嗱你可以睇一睇，佢話佢最平啊，咁點樣平法咧？嗱，你睇下呢一個表咧，最下低嗰度，咁啊係，如果講呢個 Blue Cross 咧，佢嗰個實際嘅尺價咧，真係如果唔使20000蚊一尺嘅話，係喺嗰度附近咧係平通全港九嘅喎，因為嗰陣時你見到呢個晉環啦，都要27000蚊一尺啦。洋海啦，要成29000蚊一尺嘅，咁佢而家咧18000蚊19000蚊一尺嘅話咧，其實咁啊其他地方嗰啲咧，就所有嘅二手樓咧或者一手樓咧，都俾呢個長實嘅價錢咧係摧毀咗㗎啦。長實咧，除咗開打喺呢個黃竹坑之外咧，其實佢今年餘下嘅時間咧，如果好彩嘅話咧，佢仲會開售埋呢一個啟德嘅。咁啊，啟德而家已經開始打緊仗啦，頭先都講咗啦。但係佢遲啲都會加入㗎啦，因為咧呢個長實投得嘅地區咧，早排咧買入嘅時候，哇都成過百億㗎。如果以樓面面積嚟計嘅話咧，每平方尺咧都要成15800幾蚊，所以咧加埋建築費落去咧，其實佢都幾頭痕嘅，都唔知要開個咩價錢。開得高嘅話咧，咁有人肯買先算啦，但開得低嘅話咧，又要蝕錢喎，咁好大鑊㗎喎，咁所以咧最近嘅長實手頭上而家見到嘅樓盤咧，包括咗呢個黃竹坑啦，有屯門啦，有呢個安達臣啦，即係呢個同鋼筋有關嘅啦嚇。另外仲有一個就係呢個東啟德呢一個地方啦。咁佢而家手頭上揸住咧，起碼4200幾伙嘅，陸陸續續都要出嘅啦。咁但係呢一個東啟德呢一個地方咧，尺價都唔知要出幾多先至啱啊！不過我真係覺得買呢一區嘅啲人咧，嗰啲業主咧，嗱唔係叫做真主偉大啊，係叫做真業主偉大。點解咧？因為買呢度咧，真係同死神搏鬥差唔多嘅。你買得好嘅話，你就有錢賺。但係而家睇落去咧，呢啲地產商個個都喺度爭住出貨嘅話咧，佢哋就係要用一個好低好低嘅價錢。咁我都知道阿李澤鉅咧，應該都係會用開一個低價錢咧，寧願唔賺咧，佢都要整死你嘅。咁有咩好處咧？有好處係咪先？嗱，佢啊最多傷，最多係蝕錢啫。但係有好多嗰啲比較細奀啲嗰啲，佢哋真係頂唔順噶嘛。尤其佢哋仲爭落好多錢嗰啲，咁佢哋咧就仲死得快啲，都好嘅嚇。趁而家呢個機會咧，肅清下市場嗰啲競爭對手。咁而家睇落去咧，真係可以同長實咬手瓜嘅得兩個，一個咧就坐擁巨資嘅呢個信和，另一個咧就係新鴻基呢一排賣樓賣得幾靚，咁所以咧佢應該可以逃過厄運嘅。咁另外嗰兩個家族，譬如呢個恒基咧，咁啊似乎可能就真係麻麻地啦。咁啊新世界更加唔好講啦，佢嗰啲還到債先至算啦。所以李澤鉅咧陸陸續續咧都仲會再出招啊。而家呢個東九龍即係呢一個啟德呢一個地區咧，遲啲咧都會仲有一番嘅廝殺啊。咁啊呢一番廝殺咧就唔係講笑噶啦。好啦，呢一集咧我哋就講到呢度為止啦。我哋香港而家情況就係咁啦。悲唔悲觀，你哋自己諗啦嚇。